你究竟同阿 Mary 講電話好啊，定係拍低阿婆好咧 ？Mary 日日有隻抽阿婆，世上難求啊！呢個時候喺你腦中，你只係諗住一件事：究竟用段乜嘢音樂嚟到襯起阿婆呢條短片好咧？啱啱嗰首歌都好似 OK 啊，係咪？嚇，整首隻抽歌一齊唱一次好唔好啊？嚇，嚟咯喎，嚟咯噃，嚟！ We will 隻抽 ，come on。We will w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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e will one hit and run， 阿婆同你隻抽。 呢啲咩歌嚟啊？你係咪黐線㗎？唱埋呢啲歌，咩意思啊？呢啲歌，呢啲咪叫潮咯？潮流就係唱歌，你係唔使理你自己唱緊乜嘢㗎嘛。千杯酒已喝下去都不醉，我未聽過一個唱呢首歌嘅人係唔醉嘅。你唔好同佢爭咪啊！佢一定同你搏命，打到頭破血流，佢又唱住唱埋佢先，迫不得已唱下去的歌裏。 不過一個大男人唱 Beyond， 我覺得起碼啱形象啦，係咪？我見過一個麻甩佬，佢唱兩首歌，我頂到第一首，我頂唔到第二首真係。佢仲唔知做乜，仲興用劍指嚟到幫助佢打拍子嗰種咩？做乜嘢劍指咧？吸收天地日月精華咁樣咧一路。佢第一首唱嘅係 Twins 嘅。 士多啤梨蘋果橙，蘋果橙士多啤梨點講？喂，大佬，我好難接受一個麻甩佬咁中意水果，你明唔明啊？但係如果我買生果，我唔會賣俾你咯。我睇下有乜嘢生果先。士多啤梨，走啊！唔做你生意啊！ 跟住佢第二首係薛凱琪嘅《奇洛李維斯的回信》。冇錯 ，K 先生，可否助你18秒鐘看信？大哥你真係冇啦，唔好繼續，我頂唔到。唔係你知唔知自己唱緊咩歌㗎？情歌。 唔係咁，你知唔知奇洛李維斯係咩？浪漫、南美、布宜諾斯艾利斯、隔離、奇洛李維斯。啲人係真係唔理自己唱緊乜嘅喎。我有個朋友，媽媽擺大手，咁啊好高興啦嚇，擺咗好多圍咁樣。咁佢真係一個好孝心嘅人。 咁佢咧就喺大家食翅嘅時候咧，就唱咗一首佢認為好應景嘅歌俾媽媽聽。長夜空虛使我為舊事，明月朗相對連無盡，連無盡愛心又善像碧玉，懷念怎不悲莫禁媽媽。 如果你有留意呢首歌嘅歌詞，你知道呢首歌只得2個情況之下可以唱。第一就係你好細個已經離開咗香港啦，離開咗媽媽，所以你咪可以懷舊時念母親悲莫禁啦。而正常嘅情況之下，就係阿伯母已經唔喺度。 而家阿伯母生勾勾喺正你面前，你就同佢唱我懷念你，悲莫禁，你做乜鬼嘢啊？但係冇問題喎，全場都好感動，最緊要係阿伯母好感動。
我都好感動，我都學識咗唱歌啫，使乜你唱咩啫，係咪？但我細個唔係各位，我細個嘅時候，我好認真㗎，我對歌詞，哇！你唱咩有咩意思，有咩內容，好認真。我細個嘅時候最流行就係許冠傑，我好憎，因為我老豆好中意。佢每一日一放工翻嚟，佢唔理你做緊功課睇緊電視，佢就直情搭住你膊頭唱㗎啦。我哋呢班打工仔，一生一世為錢幣做奴隸，嗰種辛苦折墮講出客位，我死俾你睇，咪話冇乜所謂。開飯未？喂，呢啲咩歌詞啊？你有冇諗清楚？呢啲咪就係失敗者嘅歌詞咯。你政府係應該禁㗎嘛？你起碼係禁止啲老豆對住啲仔女唱啊！你好打擊佢哋嘅喎，咁即係童年陰影好大嘅噃。嚇，嗰種辛苦折墮講出客鬼死俾你睇，咩意思啊？老豆你頂唔順啊？你抗議啊？講出客鬼死俾你睇，咁又學人生仔。大家知唔知我全個童年我都認為睇演唱會咧係有錢攞，因為每一次我問我老豆攞錢交學費，佢就開演唱會嘅。老豆交學費啦，乜個個月都交㗎？係啊，我都係咁同啲老師講。咁佢點講啊？係咁嘅咯。幾多啊？200。你俾個 A 俾我啊你？老豆冇㗎，我學校最高係 D 嘅咋。我叫你俾個 A chord 俾我啊！半斤8兩做到隻積咁嘅樣，我出咗半斤力，叫你阿媽出8兩。家陣我揾食，邊有話一個出晒咁理想？通脹。咁啊老豆唔肯俾晒咯，咁你咪真係要走去問阿媽攞咯，係咪先？媽，老豆話叫你出一半喎。咁阿媽通常就用啲好怨恨嘅眼光望一望我老豆，唉，跟住就隨小風上身嘅。不知道在這個家可會有盡頭，只知道逝去積蓄不會再回頭。每一次200蚊，又每一次200蚊，司機通通全撈走。交學費啫，使唔使開演唱會啊？你老豆開演唱會，神秘嘉賓你阿媽。你點解會咁啊 ？Mary 唔好走啊！古時呢叫鬼上身。而家我話你聽係乜嘢？就係因為你個二五仔喺你個腦裡面亂咁播歌，每一次你要分手嘅時候，你個二五仔都亂咁播歌㗎。呢個時候其實佢原本係應該播獨自去偷歡，我謝絕你監管啊，告別你身邊，我寂寞找個伴啊。但係佢唔會播呢一啲啊嘛，佢會同你講大啦佬啦 friend 爹啦啊，我澄清一下，我二五仔係意大利人嚟嘅。大啦佬啦，你中意張國啦榮啦，呢啲時候你就梗係播呢一啲啦。情愛又好像一串夢，你睇下執晒行李，喊晒，夢醒了一切亦空。你睇下間屋幾空，特別係個雪櫃。或者是你天生多情，係喎，我係天生多情嘅喎，所以咪偏偏給愛情戲弄。喂，明明係你自己無情，你要同人分手，喺呢一剎那你忽然間覺得我係天生多情，仲俾愛情戲弄。Mary 唔好戲弄我，做乜鬼嘢？你個二五仔 ，Fred 你又諗一諗啊，各位，你見過幾多女仔喺卡拉 OK 度喊？佢做咩喊？佢失戀，佢咪去卡拉 OK 唱歌 OK 啊？但係佢唔係去唱藍天㗎嘛？你試下失戀去唱
藍藍天空高掛我的夢，我包你喊唔出㗎喎。你仲想喊？整多首人強不需要馬壯，再唔係加多首做馬仔，你咁都喊得出，你真係心理變態。當然呢啲時候你唱呢啲歌，你會認為自己係心理變態啊！你唔會唱呢啲，你一定係唱阿 Y 文啊、林夕啊嗰啲啦嚇。一失戀被世界遺棄不可怕，喜歡你有你做乜鬼嘢要唱呢啲歌啊？喂，呢啲歌我中咗六合彩嗰日唱，我唱完我唔想攞獎金。失戀唱情歌，即係漏煤氣閂窗啊！你做乜嘢要咁樣做？因為你個二五仔女啊，佢會成日令你做好多令到你唔開心嘅事。唔使音樂㗎 ，OK？ 你咯喎，你俾啲心理準備你 OK 嚇。Flying many miles far away, I am trying not to cry. I am so sad I want to die. 得，未唱完嘅，因為我就要負責跟住，仲要扮女人聲唱嗰句 You are so sad。我成日唱到呢度，我覺得呢句歌詞好鬼古怪。有媽媽嘅孩子就係寶，咁冇媽媽嘅孩子就係草啊！你明唔明白？母愛其實無非就係啲有媽媽嘅人諗出嚟，歧視啲冇媽媽嘅人。你贊成係咪？呢個一定係孤兒啦！啱啱呢首歌好明顯，亦都係啲細路仔有媽媽嘅細路仔唱俾啲冇媽媽嘅細路仔聽，目的就係為咗打擊佢哋咧。係啊，我知道你讀書又叻過我，你運動又叻過我，但係你無論幾叻，你同佢都一樣係孤兒。我不如唱首歌俾你聽啊！世上讀書你最好，但是有媽的孩子才是寶。你是沒有媽媽的孩子，你是一條毛。你是沒有媽媽的孩子，你長大做麻甩佬。冇拗撬，有乜嘢係冇拗撬？乜嘢都有拗撬。回水，有冇人係唔同意？全場同意係咪？係。最重要嗰個人同唔同意？點會冇拗撬呢？富爸爸窮爸爸，有邊個朋友睇過呢本書？冇呃你咧，係非常之暢銷嘅。呢啲朋友點解你要買呢本書？因為你想學點樣發達。唔係，我話俾你聽，你點解真係買呢本書？點解富爸爸窮爸爸喺呢幾年以來橫掃全世界市場？因為大部分人都睇錯咗個書名，佢以為佢睇多咗一隻字啊！大家都以為本書嘅真正書名係《富爸爸換窮爸爸》。你買嚟係想睇下邊度有得換？冇錯啦，嚟到麥當勞帶埋你個窮爸爸，帶埋佢出世紙加多40蚊，你就可以換到一個富爸爸啦！點解你要買富爸爸窮爸爸咧？點解？因為你買咗呢本書翻屋企，你阿爸點咁鬧你啊？阿爸，我同你一切嘅所有矛盾唔好鬧住啦，喺晒呢本書嘅封面啊，就富爸爸點解各位？我哋母親節咁多歌曲啊，讚頌母親，父親節一首都冇。點解？因為唔好意思唱出嚟啊嘛，係咪？我今日代大家送首歌俾父親，好唔好？我哋真正父親節嘅飲歌。我有一個窮爸爸，他有富爸爸，富爸爸不是我爸爸，我爸爸是窮爸爸。真係咁憎你爸爸？
我話俾你聽，《富爸爸窮爸爸》呢本書未來10年都冇一本書可以賣得過佢㗎啦。OK， 除咗我而家寫緊呢一本，你有富爸爸，問下你阿媽。各位有冇覺得自己硬係同老豆咁明明唔似嘅？但係同住喺淺水灣個 uncle 有3分似。髮線向上移嘅朋友，問下你媽媽，佢係咪識得李嘉誠啊？你有富爸爸，問下你阿媽。原來大部分成年人嘅夢想就係佢媽媽呃咗佢爸爸。阿媽，你有冇試過紅磡出場啊？冇。阿老豆，你點做嘢㗎？你點揀老婆㗎？你兩公婆係咪整蠱我啊？富爸爸窮爸爸係最暢銷嗰本書，各位喺我爺嘅年代，大家生活艱難，於是大家喺獅子山下同舟共濟。而家我哋係生活艱難，於是我哋喺獅子山下同舟共拖。我哋呢班仆街揸緊彼此心中矛盾。我哋仆街理想一起去追，仆街仔誓相隨，無畏更無懼，真係人生充滿仆街，男女盡情咁壞，我哋大家在獅子山下好愉快，我越仆街，我越詼諧。我哋點能夠唔懷念羅文啊？我覺得問題係我哋懷念嗰個羅文係咪就係嗰一個羅文？係咪就係嗰一個咧？喺羅文離開嘅時候，我哋話羅文嘅獅子山下係前程感受嘅。OK， 佢喺幾許風雨之中，仍然將好歌獻給你。佢代表住香港人最不屈不撓、最奮發向上嘅精神。羅文不但係香港嘅一代歌聖，仲成為咗香港嘅聖人。係啊，今時喺香港你唔係仆街，你就係聖人。你唔死，你唔做得聖人。你未死，你就係仆街。我喺度諗，如果羅文係聖人，咁佢肯定係對動物最有特殊感情嘅聖人，因為羅文係唯一一個用身軀嬌俏嚟到形容貓嘅人。我是貓，身軀嬌俏。如果你有隻松鼠狗，我同你講佢都幾鬼玲瓏浮凸㗎噃。你可唔可以俾我攞返屋企玩2日啊？唔係你俾我玩下，我中意佢有前有後啊！今時今日我哋話 LMF 嗰啲 rap 得好出位嘅，喂嗰種震撼點及得上我哋第一次聽光加熱就等於火，火加光就等於我啊！完全改變晒我哋物理嘅常識。我真係想同問阿 Sir， 光加熱係咪等於火啊？阿 Sir， 火加光咁係咪等於我啊？阿 Sir， 我與歌再加上你，你再也沒法躲，嘿！嗰陣時做乜都整住 K 嘅，真係。阿嬸啲橙點賣啊？嘿！我哋一齊去唱 K， 嘿！喂，如果我哋要講羅文，我哋點可以唔提及羅文係真係香港唯一一個喺開埠以來唯一一個天王巨星，真係會打大赤肋，露出個 pat pat 影幅相俾你睇。有幾多人睇過？拍手。都有好多人冇睇過，真係好震撼，係咁樣。完全冇着衫，好圓潤嘅 pat pat。當時全香港嘅反應就係：哇，羅文，好歌獻給你就話啫，好囉獻給你。你今次露 pat pat 啫，下一次你會唔會轉身㗎？哇！原來羅文你心目中真正嘅飲歌就係難得一身好體態，唔認公開晒鬼晒。當時我好細個，我當時咁上下細個嘅，我都識得諗我羅文，你有冇搞錯？你天王巨星嚟，你做乜鬼嘢？你知唔知佢會搞到你冇得撈㗎？大家咁你估羅文會唔會考慮到當中嘅風險？佢梗係考慮過有咩後果啦。但係羅文就係基於2樣嘢嘅信念，佢堅持咁做。第一，佢相信佢個 pat pat 真係好嘢。第二，佢相信香港人。佢相信香港人唔會因為佢露出個 pat pat 就抹殺晒佢所有嘅成就，搞到佢冇得撈。佢相信香港人係有空間、有包容嘅。佢相信我哋真係能夠某程度拋開彼此心中矛盾，佢先至拋開條底褲嘅。羅文過後咁多年，各位
香港都冇出過第二個咁嘅人，係我哋再冇咁靚嘅 pat pat 啊，定係我哋已經冇咗嗰種空間、嗰種包容？你想象下今時今日有人咁樣做會點？呢啲咪叫老古喇博反彈咯？呢啲咪叫死剩阿粗盡地一煲啦！我再強調各位，羅文能夠咁樣做，一來由於佢本人有非常大嘅勇氣，二來亦都係因為我哋香港人俾咗個咁嘅空間俾佢。我覺得今時今日，如果我哋仲想有一個祥和啲嘅空間嚟到生活嘅説話，大家以後就要主動啲。以後你見到你中意嘅藝人，你主動同佢講除褲啦。喂，各位，你哋呢啲唔係叫俾空間，你呢啲叫做強姦。除褲！但係話仲連個女仔都嚟，你淨係你嗌3聲嚟聽下嚟。各位，我唔會怪你哋，但係 OK， 因為你啱啱都仲係嗰種狀態㗎嘛，死剩一煲咁樣，忽然之間你改唔到㗎。但係我答應你哋，如果呢幾年你翻屋企練下，得閒對住塊鏡嚇冇，除褲唔係咁樣，除褲好嘛？俾空間人啲啊嘛，不如考慮下係咪都有好處除褲啊 ？OK， 你練幾年，咁下一次我再出嚟做 show，喺幾年之後，你嗌得好聽，我都會唱。難得一身好體態，皮帶一掹好輕快，胸襟闊，下盤仲闊，心中宇宙無限闊。多謝。